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我拍檔 Nicole Chan，咁佢咧就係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因為我嘅工作啦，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有兩個目的嘅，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嘅嗰個成功率嘅咁樣。今個禮拜 case 咧又係一個 incomplete application 咁樣咧，就好彩咧呢個咧就係聯邦法庭又批咗佢嗰個上訴嘅。咁嗰個 background 咧就申請人咧就申請去擔保佢嘅父母咧係去呢個做永久居民嘅。你知 parents and grandparents 係有 quota 噶嘛，就要抽籤，咁好鬼麻煩，即係好難得嘅攞到個 quota。咁俾人哋 reject 咗咧 consequences 咧好大嘅，咁咧就 reject 咗啦。ICC reject 佢，話佢嗰個其中一個 sponsored party 咧，即係佢爹哋咧嗰個 part 咧有啲 background information 有個 gap，即係有啲 explain 即你知 PR application 咧要有啲 personal information 咧，有即幾年幾月做過啲乜嘢咧，要連貫性噶嘛，咁佢就冇嘅。咁咧 IRCC 咧就話冇呢樣嘢啦，咁啊 reject 咗 application 咁樣樣，咁佢就申請司法覆核啦。咁司法覆核咧上訴成功嘅喎，點解咧？Nicole 請你幫我哋分析下。嗯嗯嗯，OK，so 呢個咧就係應該就係2024年申請嗰批人係啦，2024年申請嗰批人咧，Yes。有好多都係因為呢一個原因咧係 refuse 咗嘅，因為呢一嗯個 resume 嗰個原因 refuse 咗嘅，係啦，嗯嗯咁所以咧佢哋個個都差唔多上訴噶啦，我哋律師樓都嗯做咗好多啦，所以我都有幾嗯個係呢啲咁樣嘅案件嚟嘅，一模一樣，嗯嗯全部都一模一樣 refuse 嘅。嗯嗯嗯嗯係啦，咁就解釋下啦。申嗯請嗰陣時咧，佢哋個 checklist 咧就話：哦，你要俾你阿爸阿媽個 resume 我哋睇。個 嗯 resume 入邊咧要擺佢哋之前做過啲咩工，同埋做咗啲咩義工。OK，佢哋嗯就係講呢樣嘢。嗯咁一個普通人咧，如果你出去即係見工啊、大使啊，你遞個 resume 俾你一個僱主嘅話，你個 resume 入邊就係會講你之前可能即係讀嗰啲咩書啊，做嗰啲咩嘢，但係你唔會由18歲到而家擺晒你全部做晒嘅嘢，甚至乎你即係冇做嘢嗰啲期間，你都會 list 喺個 resume 入邊度噶嘛，係咪？即係一個普通人諗 resume 嚟講咧，就唔會諗到咁樣嘅，係啦。咁所以咧，佢哋個法官睇呢一個 case 嗰陣時咧，佢就話其實佢個 decision 咧，其實咧就係咁樣嘅。佢就話你 refuse 咗呢個 application 咧，淨係話因為你個 resume 係 incomplete，但係你冇解釋到點解你覺得呢個 resume incomplete 喎。如果我哋淨係睇你個 document checklist 同埋你俾 applicant 嗰個 instruction 咧，你個 instruction 入邊咧其實冇講到話，哦，你係要由18歲到而家咧係一啲 gap 都冇嘅，一啲 gaps in time 都冇，你全部都要 explain，就算你係冇做嘢都要 explain 喺你個 resume 入邊度嘅咁樣。咁所以咧個法官就話：哦，你淨係話呢個 resume incomplete，但係如果我哋淨係睇你個 instruction 咧，我哋係好難明白到點解你會覺得呢個 resume 係 incomplete。我哋淨係可以估咧，就係因為你覺得咧，佢冇做嘢嗰啲期間咧，喺個 resume 入邊咧係冇講清楚啫，係咁多啦。咁樣，咁所以咧，佢就批咗呢個司法覆核嘅。咁呢一啲咁嘅案件咧，其實 so far 咧，係佢哋因為有幾個 case 已經成功咗咧，所以政府嗰邊咧都全部都已經 settle 㗎啦，而家都。I see，唔好搞咁多嘢啦，好小事啫。其實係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請你 PM 我哋啦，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咁樣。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下次再見，拜拜。拜拜。